套路，絕對套路，邊有咁大隻蛤乸出街跳啊？打死我唔信，9,999蚊單價，漏襯任揀喎。套路，絕對套路。呢一棟9,999蚊單價，由2樓到頂樓任揀啊！咁佢位置唔差㗎，呢邊2K之前賣晒㗎啦，呢邊係側邊位置，個呢邊咧就1K，個呢度對住溝村，中間位置。算係嗰啲護蔭係點嘅？呢一棟咧係品字印嘅3隻護蔭，咁啊左右呢邊01、02都係呢隻4房單位，雙套間設計，呢個套間3圍啊，4房3圍。咁呢邊咧品字印，另外一戶喺呢度，呢戶都係145方嘅護蔭，所以呢係品字印。9,999嘅單價就係呢隻護蔭啦，咁咪樓層任揀，左呢左享受，連樓層都會左揀。次呢咁啊可能剩低天下樓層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，較標呢度咧就有窗嘅。咁你呢度廚房 OK， 呢個廚房有個優點係咩咧？呢度有個窗喺度採光都可以嘅。呢邊有個陽台嚇，呢個係雙陽台設計，呢個北邊嘅陽台。咁呢邊陽台咧係南邊望小區嘅，望住幼兒園呢邊嘅。咁呢個陽台做咗鳳陽台設計，望翻來園林。如果係過啲嘅話咧，可以直望桂畔海啊嚇！4房單位，4房3圍，雙套間，客位喺度啊，空間尺寸都 OK。呢間房咧就客房，呢個客房都唔細嘅，其實還可以吧。另外一間客房喺呢度啊，全部嘅房間都喺靜區嘅。個呢邊咧，另外一個套間房，嗱呢間咧就係大衞生間嘅雙套間房。呢個房間咧就8圈，缺點咧就呢度有路邊啊嚇，呢度咧，但係呢啲唔係主樓啊，呢度咧可以通到自谷公園嘅。另外主人房嘅房間咧就冇翻羅園林，嗱呢度咧亦都係套間房，主人房就呢個啦。佢呢度咧做個立位入去做衣帽間，呢隻護蔭點評幾分？你嚟評幾分？9,999單價任選，樓下到樓上都係任選嘅。可以選品字印呢隻，絕對貴半倍啊！